黃翡喎，黃翡係招財嘅喎，仲要有綠翡喎。招財加埋綠色嘅翡翠，黃翡綠翠只為貴。黃翡綠翠黃同綠係擺喺前面嘅。你哋喺度做咩打緊關鍵字啊？俾咗錢啊！生日快樂啊！俾咗錢啊嘛！俾翻嚟生日快樂！咁多人俾咗錢，我冇咁多喎喂！有咁多條咩？冇咁多條喎。你想幾多條啊？咁多人俾咗錢我？你無限條啊？佢冇咁多條嘅，你幾多條㗎？有限嘅。無限冇無限㗎，有限㗎。冇見咁多人俾咗錢㗎。哦，唔係，可能佢唔俾都打咯。唔俾都打。嚇死我！我以為咁多人俾咗錢，有冇嚇到我？嚇死啊！佢收咗先有黃花梨木啊！好啦，嗱呢家嚟，即係我哋要第四件啦。嗱呢家要倒數啦喎。呢一件翡翠嘅耳環有冇人中意？有人中意嘅姐姐全屏打一，全屏打一，揸緊時間啦，仲有最後大半個鐘㗎咋。冇貼耳啊，金鳳。冇貼耳啊！呢個有冇中意紫琪嘅同款耳環？但係呢個係圈，呢個唔多，半圈得5對，只有5對半圈，皇家綠嘅。呢隻咪銀啊！X925銀 ，X925銀 ，X925銀，半環半圈，X925銀，黃翡加綠翡啊，大佬，你知唔知幾值錢啊？仲要加玻璃做，加咩？嗰個係高冰定係咩冰？羅冰，羅冰，就當個羅冰。呢個白色嘅珠珠係正冰。就當佢正冰，就當佢正冰嚟㗎。但係我哋都當呢對耳環好靚啊！呢個耳環超級之高貴，我俾你近鏡。你近鏡睇，我幫你，好嘛？等我啊！就咁樣。哇！你摸對耳環幾靚？中唔中意啊？你嚇？靚到咁啊！見到金色嘅地方全部都係銀，黃色嘅地方係黃翡翠，綠色嘅地方係綠翡翠。見到透明嗰粒咧就係我哋嘅正冰。好唔好睇？梗係好睇啦！我放大咗你添啊！中唔中意？梗係中意啦！想唔想要？使唔使要你咁靚嘅耳環啊？但我哋得好少對，攞返屋企。好靚啊對耳環！要係嘛？開個靚價好唔好？連環5炸，要炸嘅全屏打個炸字。炸子雞個炸係咪啊？炸子雞。要唔要？嗱，呢個打個炸子，呢個炸先，俾個炸子雞價你。擠一個黃嘅，其他我唔講啊。擠一個黃嘅，一粒綠嘅，加埋一齊都要成2000蚊啦，係咪啊？仲要係一對喎，一對喎。你數下呢個你幾多粒？呢個係4粒黃。4粒黃，4粒綠啊！2粒高冰嘅白嘅。咪咯，高冰啊，大佬唔係落冰啊！你睇都睇到啦，頭先見到佢幾透明啦。嚟，算啦，唔講啦，直接嚟。要買就買啦，因為我得好少對。得5對㗎咋？我都想要翻對。得5對，出勤通勤款，非常非常之美啦！真係靚。呢啲係咩設計嚟？咁鬼靚，哇！紫琪嘅設計，紫琪出品必索正品佳品啊！佳品 TK26直接加一，自己打加一啦。黃加綠加白嘅高冰，黃加綠係羅冰，白嘅係高冰，仲有黃翡啊，大佬啊！你哋自己睇㗎。我同你講，我歷史以嚟未賣過黃翡呢個價，歷史啊，係歷史啊！你都未買過呢一個綠啦，1288 TK26直接加一。呢個綠嘅翡翠好貴㗎。呢個綠嘅翡翠真係呢個係正陽綠啊，大佬係咪正陽綠啊？正陽綠啊！講玩啊！呢個咪咯，TK26直接嘅，呢個價你就當買咗2粒白冰就得㗎啦。頭先嗰啲帝王綠就已經超晒標㗎啦，得5個㗎咋。你買正陽綠只有5個，仲要買黃翡啊！亦都喺呢度祝所有嘅朋友仔，祝我哋嘅 Miella 生日快樂，Ivy 生日快樂，祝我哋 U 姐全球直播嘅每一位朋友生日快樂。然後仲有我哋嘅 LVY Ivy 啊，所有嘅朋友生日快樂。自己買啦呢個。耳環咧就睇自己中意㗎啦。得幾對㗎啦，冇㗎啦，要買嘅就買啦。嗱，1000零蚊你話買到嗰對咁靚嘅耳環咧，仲要係翡翠咧，係好抵㗎。你知唔知出面買對銀耳環啊，都幾百蚊對啦。呢個翡翠啊，翡你個頭啊！啱唔啱啊？翡你個頭啊！真係。嚟銀耳環有翡翠嘅咩？唔係銀耳環都幾百蚊啊！冇啊。咪咯，仲話翡你個頭啊！真係。Only you。哇！冇事牌喎。你是我的 U，所以你叫 Only You。哇！好靚啊！
晒紫色嘅喎。係啊，算啦，呢個細嘅唔俾啦。係啊，我睇大嘅出嚟啊！你係咪要呢個牌啊？係啊，要呢個兜兜係咪啊？係啊。好，嗱呢家嚟啦，自己去俾錢嚟，想要紫色嘅打1，生日嘅唔係，我要送份唔係要俾份最大嘅大禮你哋先，最大嘅生日禮物你哋，生日嘅打1，生日嘅打1啊！近排要過生日嘅打1，近排唔過生日嘅就唔好打喂，啦。係咪係人都過生日噶啦？全部打1啦！佢呢家俾啲生日禮物你哋，呢家話邊有咁叻女好勁啊！突然之間講生日快樂，呢家開晒生日假喎！幻彩啊！嗱，U 姐生日嘛，3週年生日。係啦，又係你哋生日喎！你哋又話生日啊嘛，咁反正今晚你直播得一場嘅啫，就俾晒啲生日靚價你哋。今晚